今日我哋會嚟開箱小米嘅14 Ultra 啦，呢個係前排出嘅電話嚟嘅。而一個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呢部電話佢嘅主要嘅賣點啦，我哋會話或者一個比較吸引人嘅地方咧，就係佢嘅相機啦。因為佢嘅相機係我會叫做喺咁多部智能手機入邊算叫鏡頭最大嘅一部電話，而佢入邊嘅相機參數咧喺規格嘅層面咧，其實都好勁下嘅。咁所以我哋就會開箱呢部電話啦。而另外我哋仲有兩個都頗大盒嘅，我哋就有呢個嘅旅行套裝啦，而呢個就係佢嘅攝影套裝咯。咁不過呢部電話咧，其實喺前排都已經開咗兼 set 埋㗎啦，咁所以我哋就重新再開過一次咁樣咯。咁呢部電話其實喺3-4個月前已經開咗㗎啦，咁不過我哋今日就嚟重新再開一次咁樣啦，已經開咗兼 set 埋，我基本上係將啲嘢重新塞翻入去，再重新開過一次咁樣嘅啫。嗱，咁當然假設大家有睇過 channel 嘅話，你會知道我用嘅係 iPhone 15 Pro， 而嗰部電話我到依家都好滿意嘅。咁不過呢部電話我對佢嘅相機都幾有興趣嘅，我都會想試嘅。啲嘢咧已經唔係跟次序去排嘅咯，呢度有個膠殼係連埋喺個盒入邊，咁不過就係喺呢度啦。仲有就係部電話啦，呢個相機真係你見唔見到咧？係真係好大咯。點解呢度有張貼紙喺度咧？我都唔係好明點解要喺度。而你會見到呢個係一個比較皮嘅物質啦，即係佢好似佢有啲皮，有好似叫做 vegan leather。而你亦都會見到個鏡頭同埋個 mon 都有啲類似手指印嘅物體啦。咁所以咧，我哋就用我哋嘅 Apple Polishing Cloth去抹我哋嘅小米電話啦。咁啊靚好多啦。咁除咗電話同埋個殼之外咧，我哋入邊仲有其他嘢嘅，咁包括就係有一條線啦，同埋一個90W嘅插頭，而呢個係一個 USB-A 嘅頭啦。我會覺得我自己會希望佢係 USB-C 轉 USB-C 啦，同埋就我哋條線啦，咁樣咯。呢部電話個鏡頭真係好大咯，你會見到有4個鏡頭啦，而佢係同 Leica 有合作㗎啦。呢部電話個相機，咁呢部電話係有2個版本嘅，就係分別有黑色同埋白色，而呢個就當然大家都見到係黑色嘅版本。咁佢有4個鏡頭嘅，分別就係一個5000萬像 23mm 嘅1英寸廣角鏡頭，5000萬像 75mm 3.2倍長焦鏡頭，5000萬像 120mm 5倍長焦鏡頭，同埋5000萬像 12mm 122度角超廣角鏡頭。而家前面嘅鏡頭係3200萬像嘅，佢有嘅係6.73寸 AMOLED 嘅屏幕。最高可以高達3000尼特，佢有120 Hz， 採用嘅係 Snapdragon 8 Gen 3 Mobile。而因為個鏡頭佢有 OIS 啦，所以佢係你會聽到你咁樣揈咧係有聲嘅咯。咁呢個就係部電話啦，我可能遲啲會試下影幾張相，影一啲 test footage，同我部 iPhone 比較，我都係戴翻個殼先。呢個鏡頭嘅厚度真係哇！除咗部電話之外咧，我哋仲有其他嘢去開嘅。首先我哋就嚟開咗呢個嘅 photography kit 先啦。呢個我唔係好知入邊有啲乜嘢，我好似係一個廣告入邊大概知佢應該係有啲嘢係可以 attach 喺你部電話嘅鏡頭嗰度啦。所以話最傳統嘅方法，永遠都係可以嘅。哦，我見過呢個係可以好似一部相機咁樣咧，即係你係可以有嘢咁樣捉住個相機咁樣去影相咧。我拎翻部電話出嚟先。哦，哇！入邊有冇嘢㗎？入邊係冇嘢嘅，佢淨係俾幅圖你睇嘅啫。呢個就係有傳説中嗰個可以夾喺你部電話。我諗我要拎走個電話殼先。啊，呢個應該係咁樣，我估係咁樣咯。佢啱有啲嘢專業相機握把，我呢度有幾個 setting 嘅，佢係話可以快速啟動相機啦，我撳一個掣就可以啟動，係咪呢個掣咧？同埋其實呢度有啲鬆咯，即係使用握把充電，佢係叉緊電嘅頭先，見唔見到啊？專業相機握把去設定呢個確定定係點咧？佢要顯示個電量啦，同埋部電話嘅電量咯。我哋因為呢個殼係咁樣，我估應該係咁樣。我諗我要裝咗呢個殼先，應該係要裝呢個殼，再加呢個先至係啱好 fit 嘅。因為我如果就咁唔帶殼就咁裝呢個咧，佢係會有啲鬆咯。呢個就係2個殼嘅分別啦。呢個係喺入邊，而呢個就你會見到其實質料大致上係差唔多。咁不過呢個係有啲銀色嘅邊喺呢度咁樣咯。OK， 冇錯啦，而家實好多咯。哦，同埋你會見到呢度係有盞綠燈咯。呢度仲有個 USB Type C 嘅頭，同埋佢係直接幫佢快速插電咯。原來咁樣真係好似一個哇！呢個幾好啊，真係幾好咯。呢個長撳快門開相機，撳一下快門影相，拉上面呢個掣咧就係 zoom 近 zoom 遠咁樣，見唔見到咧？係而家 zoom 緊近 zoom 緊遠，我哋都可以撳錄影啦。我哋撳上面呢個紅色掣就係錄影，錄緊啦。咁就 Oh my God！
拉緊個快門，咁樣 zoom 越 zoom 撳入去，呢個係6倍，我哋可以撳去0.5啦，我用手篤嘅。我哋有1、2、3.2同埋5。呢個我覺得如果我部 iPhone 可以裝一個咁樣嘅嘢嘅話，我都幾肯定我會即刻去買啦。而上面呢個嘅旋鈕咧，就係可以控制翻個 EV 嘅，唔知你見唔見到啦？呢度咁樣暗啲，咁樣就光啲咁樣咯。而咁樣咧，你咁樣捉住，真係會令到你真係好似覺得有個握持嘅手感咧。感覺上你錄影會冇咁容易跌你部電話咯。呢個係咪說明書啊？定有係說明書？呢度仲有個手繩 ，Oh my！ 即係呢個位，你將呢個綁喺呢個位，你就可以咁樣咯，拎住部電話咯。我估冇啦，下低應該係膠嚟㗎啦，已經。我而家錄緊影啦，喺呢部相機度，佢係咪錄緊4K 咧？我都唔係好知啊。你咁樣遠睇咧，啲人會以為我拎緊一部相機咯。除咗點解你會用你部相機係向住後面咧？咁樣咯，我哋可以撳翻停止錄影啦。咁啊停咗啦。呢個配件好型。之但係仲未完，我仲有一個好大嘅旅行套裝。另外咧，呢個係寫住 Just for Hong Kong， 係咪真係 Just for Hong Kong 咧？定係齋寫嘅咧？我都唔係好知。入邊仲有佢入邊係有寫有啲咩咁，不過我唔好睇住。我想抱住呢個驚喜嘅心態去開呢個箱。哦，呢個應該係有一個，呢個係袋嚟嘅係嘛？係啦。出邊行雷你聽唔聽到？入邊係我諗應該可以裝好多嘢咯。我入邊係呢個應該係可以裝更加多嘅嘢。我諗呢個就係同部電話係冇直接關係啦。咁不過呢個應該係順便跟埋俾你嘅咯。即係假設呢個叫旅行套裝，我會覺得我旅行有機會用到咯。呢個入邊可以裝可能其他嘢啦。呢個應該係可以擴大嘅。而條帶應該就係綁喺呢度㗎啦。而呢度咧就係一個叉電器啦。哦，哇！呢個係我估咧。冇錯，的而且確係咁樣。呢個其實係可以，我有部 iPhone 好用都得咯，因為我部 iPhone 係 USB-C。咁不過咧，假設你部 iPhone 唔係 USB-C 嘅話，或者你想用佢嚟插其他唔係 USB-C 嘅嘢，例如你仲有部 Lightning 嘅 iPhone， 呢度仲有個 Lightning 嘅頭，而呢個係我嚟插其他用呢個頭插嘅嘢咯。而另外你都可以用一條 USB-C 嘅線駁入去其他嘢嘅，直接有線咁樣。之但係假設你部電話係 USB-C 嘅話，呢個就真係佢最大嘅用處咯，真係。雖然你咁樣握住好似有少少唔穩咁樣，咁但係多數我去旅行我都會用無線插電啦，即係我個 MagSafe 嘅尿袋係擺喺後面。咁但係呢個假設你可能想插快啲嘅話，你可以用翻呢個咯。呢個咧係一個我旅行嘅轉換頭，呢度有3個拉口，而呢度仲有其他比較國際化嘅頭啦，即係無論你喺邊個國家，你都可以用到呢嚿嘢咯。其實，而最後呢個咧係咩嚟嘅咧？呢個係咪攬枕啊？定係頸枕啊？我下個禮拜要飛啦，而呢個我覺得有機會有用咯，即係我覺得係可以咁樣擺喺後面。應該係要解開咗呢啲嘢先嘅，你應該要解開呢啲先用到嘅。咁不過我而家唔會解住啦，因為我都幾肯定解完之後係唔會綁得翻啦。係正嘅，呢3樣嘢都好正嘅。咁不過大致上就係咁樣啦。呢個就係我哋今日開箱咗嘅嘢啦。咁就係咁啦，多謝大家睇呢條片啦。呢個係一個我自己都覺得體驗幾唔錯嘅開箱嚟嘅。咁當然啦，呢2個都係分開買嘅。咁不過呢一個我真係覺得的而且確，假設你真係好中意影相嘅話，而我覺得你買得呢部14 Ultra 嘅話，你目標應該都真係愛嚟影相嘅。咁所以覺得假設你真係想買呢部電話嘅話，你有 budget 嘅話，你唔爭再買埋呢個啦。因為第一印象呢個都真係好唔錯咯。呢個配件，咁就係咁啦。唔知大家喺呢個 channel 入邊有啲咩係想我去 cover 嘅咧？有啲咩想講嘅話，都可以下底留言話俾我聽。同埋有啲咩片想我拍，都可以同我講。即係你想講咩就講咩。前提係你要講啲有意義嘅嘢啦。當然大致上就係咁啦。記得 like、comment、subscribe， 同埋記得撳鐘仔，喺我下次出新片嘅時候，你就會睇收到通知咯。假設你真係有撳嘅話，我 check 翻我啲 YouTube 數據，好似又唔知得幾多% 嘅人係有撳鐘嘅啫。咁所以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